我依家咧36歲，有老婆，有個6歲嘅仔，又係6歲啊。本來一家三口咧生活都算安穩，我唔算大富大貴，但都算係有擔當、有責任，對家庭咧有承諾。我同我老婆咧拍拖7年咧先至結婚啊，當年咧係轟轟烈烈啊，大家都話我哋係模範夫妻啊。點知呢段婚姻咧，依家已經破裂到補唔翻啊！一切咧都係由今年嘅國慶節假期講起，即係舊年啦嚇。嗰日咧，我帶個仔去商場玩，突然之間咧有人叫我，我擰轉頭啦嚇，見到一個好面善但又唔記得咩名嘅女人。佢話：Q 仔，真係你啊！我係阿敏啊，你個初中同學啊。我諗咗一陣間先認出佢。阿敏咧，當年讀書嗰陣咧，唔係好多嘢講嘅，成日坐喺角落頭嘅。喂，嗰日啊，哇，真係少見啦！阿老童啊，阿邱生，我知。阿邱生突然之間咧，邱生，我諗佢7、8、90年都未發過微信俾我啦。突然間發微信俾我，話同啲同學聚會緊。諗起你咁。諗起我咁樣係。我睇咗下佢聚會嘅圖片，哇！我心諗啫，倒吸咗一口涼氣啊！老同啊，真係好耐都冇聯繫啊！係啦，我哋寒暄咗幾句，佢突然間話有件事咧，一直想同你講，但係咧當年唔敢講，依家諗翻起，我覺得你有權知啊！我望住佢，佢望住我，好認真話，當年啦 F 唔係移民，而係咧突發心臟病走咗。我當場就呆住咗啊！即係當時嘅同學係阿 F 咧，係我初中嗰時嘅初戀。當時咧我哋讀緊初中2年級，佢坐我隔離，我哋咧由傾偈開始，慢慢拖手，偷偷接吻，甚至咧約定將來一齊考大學、出國讀書。但突然間有一日咧，佢冇嚟返學，阿班主任咧就話 F 要移民，全家搬去加拿大，走得好急，所以咧連個道別都冇。之後咧，我成日問老師點解唔講一聲啊？老師話家長決定嘅喎，咁啊我唔信啦，但係咧真係點都揾佢唔到喎。由嗰時開始咧，我心底裏邊一直有個結啊。點解佢移民都唔同我講聲嘅？點解連句再見都冇嘅？聯繫方式啊，佢嘅地址全部都冇。我憎過佢，怨過佢，但始終放唔低咁啊！我呢之後成年呢都會喺呢個被拋棄嘅陰影入邊，一啲都冇告知關鍵係啊！係啦，點知我今日先知道佢唔係移民啊，係走咗阿敏話呢 F 呢患有先天性心臟病，有一日呢突然間發病，送醫院搶救無效就走咗啦。學校呢驚影響其他學生嘅情緒，就對外呢一致宣稱話佢移咗民。而我咧被成個世界咧蒙喺鼓裏30幾年。你36歲啫係嘛？你邊有30幾年啊？你幾歲讀初二啊？你反正好多年啦嚇。我聽完咧成個人呆咗。由嗰日開始咧，我就成日發吽哣啦，食唔落飯啦，晚晚失眠啦咁樣啊。我越陷越深啊！成日一個人咧坐喺公園度，喺度諗啊 F 如果仲喺度咧，我哋會有幾好咁啊！老婆咧見我呢一輪咧成日雲遊太虛，就問我點啊？終有一日我忍唔住啊，我同佢講咗，咁咧佢聽完咧面都黑埋。原來你心底一直有個人嘅，死咗都掛住佢嘅。佢冷笑，你而家係咪想為佢守節啊？咁啊？我解釋話唔係，只係震驚難過啫。佢唔信啊，又話我成日講阿 F，連我仔叫我都聽唔到咁啊！由嗰時開始咧，佢就開始冷暴力我啦。成日單打，直到後來分房瞓我父母咧都成日話嗌我要振作啊，話男人唔好成日諗埋晒啲唔切實際嘅嘢啦咁樣。我頂唔順，終於有一日我執晒啲衫褲搬咗出嚟，租咗間細單位。我想冷靜下，等大家情緒過咗先講清楚。死得啦咁就。係好地地，你又點解要搬出去咧？呢件事我諗自己心入邊消化咗，咪就係咯。係啦，同埋咁多年啦已經。係啊，同埋即係咁多年，無論你愛得有幾深都好啦。嗱，佢移民唔通知你呢樣嘢，你都可以理解到啦。你已經行到出嚟啦，係咪先？咁原來佢過咗身嘅，咁呢樣嘢更加可以。原來係咁樣，咪得咯，係咪？係啊。喂，嗱，坦白講，計條數。嗱，你初一識佢做同位拍拖拍到初二，喂，1年感情啫。你同你老婆拍拖咗7年先結婚喎，大佬。而且你嗰陣咁細個嚇。係啊。
喂，你而家3張幾嘢咯喎？你仲咁唔成熟搬出去住嚇？係啊，即係你已經陷咗呢件事入邊，已經俾外人睇得出嚟，已經夠唔成熟噶啦，哥。係咯，唉，好啦，搬出去咁啊，呢件事可能就更加就小事化大啊。係咯，呢位 friend 都話啦，為咗一個唔喺度嘅人咁搞成咁樣嘅嚇。唉，真係嚇。好啦，聽下先。唉，真係嚇，係咯。唉，真係嚇，真係唔知講咩好啦嚇。呢位 friend 話而家落單咗1988年嘅雅文邑，之前買一支1987年嘅，可唔可以再送個87年嘅木盒俾？雅文邑應該係前2日已經停止發貨咯，可能我哋啲 friend 係阿嘉瑜啊，阿小小助理啊，係你嗱一聲同我哋啲同事講聲，我話呢樣嘢，我哋前2日已經雅文邑因為發唔到貨噶啦，嗰邊嘅係啊，嗰邊我哋酒倉嗰邊咧，雅文邑個酒倉係盤點啊，你唔好搞到人買咗，人哋發唔到貨啊！落咗架先係咪要？係啊，嗱一聲同啲同事講下。好，唔好意思啊，暫亂嗰病，唔好意思，係我唔啱。跟住咧搬咗出嚟啦，我更加孤獨，成日睇手機，諗住翻屋企，諗住咧我個仔咧嗌爸爸。唉，我深知咧我唔應該走嘅，但係咧又唔知點樣面對我老婆。我成日飲酒啦，聽舊歌啦，寫低同 F 嘅回憶啦。我知我錯。有一次我飲醉咗，打俾我老婆，話想翻屋企。佢沉默咗一陣間，話你真係想翻啊？定係咧想繼續諗下你嗰個死咗個初戀啊？我無言以對啊。大概咧搬咗2個禮拜，有一晚，我終於咧落定決心翻屋企。我諗啊，無論點我都要同佢講清楚，我唔想失去個仔，唔想冇咗頭家。咁樣啊，嗰晚咧我行到屋企樓下小區個路上邊啦，我唔知點解咧下意識咁樣望上去我屋企嗰個位置，哇！呢一望咧令我終身難忘。我見到陽台上邊咧有一個身影，係我老婆，佢咧就趴喺陽台嘅欄杆嗰度。然之後咧我就見到另外一個男人咧喺佢後邊抱住佢啊！見到另外一個男人出現，佢行到我老婆後邊，雙手咧搭上佢個腰，然之後咧我就認出咗佢啦。佢係我老婆嘅同事。我成日聽老婆提起佢嘅，話佢哋一齊開會啊，被逼一齊加班，一齊食飯，一齊翻工。我從來都冇懷疑過佢哋有嘢㗎嚇，因為咧佢話呢個男同事咧有老婆有細路嘅。我離遠咧睇到佢哋嘅行為咧，我全身冰凍。因為嗰時咧嗰個男同事咧喺我老婆後邊咧就做緊運動嘅。咁緊要？咁樣？係咯，下邊都睇到嘅喎。係啊，唔單止肯定好多路人都睇到啦，我咁講。係啊，咁誇張咩？你都未試過咧？未。試呢啲做咩啊？真係啊！我驚我提點咗你。咁誇張啊！我諗起咧，我哋新婚之夜啊，我哋咧都係咁樣，而依家咧企喺我老婆後邊嘅唔係我。咁啦，係，咁點啊？我企喺度，係咯，嘔晒啦一路即係因為佢見到個老婆先趴喺欄杆度啊嘛，跟住嗰個男人行過嚟啊嘛，搭上個腰嚇，我就企喺度睇晒全部。我唔知自己點解要睇，點解唔走，點解要將呢一幕印入大腦。我諗起我個仔，佢成日話媽媽煮飯好食啊。我諗起我老婆曾經為我學煮餸學煲湯。我諗起咧，我哋一齊睇電影，佢挨喺我膊頭度笑。而依家佢哋咧就企喺我屋企嘅陽台做住咁樣嘅事情。我慢慢揞出手機，跟住打開對住個陽台，我撳落咗錄影鍵，即係錄視頻啦嚇。係。我當時我諗我要證據。同時我都想知呢一切係咪真係真嘅咧？唔係我幻覺咧？哇，係咯，冇真係㗎！一話你點接受到啫？係咪曬間完全接受唔到係咪先？係咯。我錄咗成幾分鐘，由佢哋靜落嚟到個男人咧先行入屋，跟住咧見到我老婆咧慢慢企翻起身，跟住咧收拾好自己再入屋。
我關咗手機，望住我屋企盞燈熄咗。我打開手機嘅微信，我同我老婆嘅對話框，我手指慢慢開始打字，2個字啫，離婚。然後我就擰轉身行開，我冇喊冇憤怒，我只係覺得我哋之間已經冇咗啦。我行到公園，坐喺長凳度望住個天，我喺度諗我點解要錄呢？點解唔衝上去打佢哋呢？點解要默默咁樣走呢？我唔知啊，我淨係知我心已經死咗啦。唉，真係離譜啊！關鍵係咁啊！我曾經以為呢，我同我老婆嘅婚姻有問題係 F 嘅事，係唔係因為佢唔理解我？原來呢，問題從來都唔係關我事，而係佢根本呢就唔忠於呢段嘅婚姻。我為佢守候，為佢搬出，為佢想翻屋企，但係佢喺度做緊咩啊？我諗起我個仔，點解要經歷呢種家庭？點解要有一個背叛爸爸嘅媽媽呢？我成晚坐喺度，天光先至走。第日朝頭早呢，我收到佢嘅信息，你睇到啦？哦，哇，真係，喂，佢又知人睇到啊？佢可能即係嗰個時候即刻就2個字離婚啦。我話係啊，跟住我老婆話我唔想解釋，我唔覺得我有錯。老婆話，我問點解？係咯，佢話你搬走咗，你唔翻嚟，你成日諗住 F， 你有冇試過諗住我同個仔啊？我都要人陪，我都要人愛。於是呢，我無話可說。我諗我有錯嗬，我搬走係逃避，我沉迷於回憶係自私，但係呢啲就可以合理化佢嘅背叛咩？咪就係咯，係咯啊！我話但係你係我老婆，我個仔阿媽。佢回你而家知我點過啊？你仲想點？我冇答。父母得知我搬出呢，就成日打電話嗌我翻屋企。我阿媽話：哎呀，兩公婆嘈交啲好正常啊，點可以就咁分開呢？我阿爸就話：男人要有風度，唔好因為啲小事搞離婚。唉，佢哋都唔知呢件事算係小事咩？咁啊，我個仔仲細，唔知發生咩事。佢只係話：爸爸，你點解唔翻嚟嘅？我掛住你啊！唉，我聽到佢咁講，心都碎埋。我唔想佢知道呢啲醜事，但係又唔想咧佢活喺謊言入邊。呢件事你千祈唔好同個仔講。係啊，關佢咩事啊？咁細個小朋友啊，佢知嚟做咩啦？係啊，係啊，媽手心入邊有陰影添啊！係啊，我而家反而對 F 冇咁執着啦。我知道佢走咗係命運，我掛住佢係因為咧我未有道別，而家咧我已經有答案。我唔需要為佢守候，但亦都唔想為一個背叛我嘅人留低。我諗咧，婚姻係建立喺呢個誠信同埋忠誠噶嘛。而家2點都冇啦，仲有咩值得留低呢？但係我仔點算呢？單親家庭會唔會對佢有影響呢？我而家日日行嚟行去，唔知點算。我有工要返，有飯要開，但係成個人咧好似行屍走肉咁樣。我諗過同老婆傾嘅，但係佢話冇得傾。我諗過離婚，但係驚個傷害個仔。我甚至諗，如果我當初唔搬出去呢，會唔會有呢件事呢？有，不過唔喺你屋企啫嘛。係咯，佢兩個肯定早話咩噶啦，係呢樣嘢即不容置疑啦。係咁啊，咁樣啊。佢話呢件事會唔會發生咗好耐？只係我係最遲嗰個先知呢。咁啊，我諗你如果嗰晚唔翻去，你可能而家未知啊。就係咯。係咁啊。跟住呢，嗱佢唔知點算啦，咁啊，咁樣，咁啊，跟住呢，想問幾個問題，嗱聲讀晒佢啦，唔好意思啊，今晚呢做咗夜一啲啊，阻唔阻住大家瞓覺啊？如果大家話阻住嘅話呢，就打1字，咁我哋就唔讀啦嚇。咁啦喵豬好中意內耗啊！呢個 band 話係啊，不過有時可能撞到啲人冇辦法，自己不知所措。唔係，我對 F 嗰件事嗱，我而家佢老婆呢件事係第二件事。對 F 嗰件事呢，就係真係太內耗。佢自己揾嚟嘅真係。屈自己揾嚟嘅，真係搞到哇！要掛住一個即係初戀女朋友，掛到即係唔翻屋企咁都得㗎，真係啊！就係咯。好，睇下佢有啲咩問題先啊。係啦，我想問1，我應唔應該同老婆正式傾離婚，定係再俾次機會佢呢？咁樣咁嗱，呢度呢，呢個問題我又唔知點樣答你，因為呢，你上邊寫咗我有諗過同老婆傾，但係佢話冇得傾咁樣嚇。
咁冇得傾係咩意思咧？即係佢都想離婚，係咪？應該係啦，係嘛？唔同你傾啦已經。係啊，咁樣。咁如果你老婆都覺得冇得傾，咁你又親眼目睹，係嘛？咁點啊？你為咗維持呢個所謂屋企嘅一個和諧同埋穩定，係嘛？你老婆想約會嗰陣，咁你就冇乜事啊，我今晚出去同朋友食飯啦嚇，留下字宵夜啊咁。跟住嗰邊完咗事之後，你再翻屋企，你係咪可以做到咁樣？咪就係咯。咁冇辦法㗎有啲嘢。就算你可以做到咁樣，會唔會傷害到你個仔呢？定係你話OK 啦，唔喺屋企做佢哋咁老婆同你講嗱，我今日出去同阿邊個咁啊，你屋企乖乖地咯嗱個仔咧要做功課，做邊頁到邊頁，你可唔可以咁樣？係啦。第二，如果係離婚，點樣同個仔解釋？唔需要講，你話爸爸媽媽一樣愛你，不過咧我哋兩個之間咧就有啲小問題咯，再喺埋一齊就可能驚嘈交咁樣或者即係唔需要同佢講啲咩啦，只要解釋太多嘅時候，你只需要同個仔講，爸爸媽媽都愛你，只不過我哋兩個唔住埋一齊啫。就咁啦，等佢大個佢自己會諗噶啦小朋友係嘛。係咯。咁呢個第二，第三。我點樣先可以重新開始？我仲有冇資格擁有幸福？哇！你個人太內耗啦，哥。係咯，你諗唔到做咩咧？係嘛？有咩重新開始？人，我同你講，人永遠冇重新開始嘅，永遠都係去到邊度，跟住就隨機應變，係嘛？繼續向前行，繼續向前噶啦，路一直都在。陳奕迅話齋，爸爸媽媽喺屋企入邊都唔開心，個小朋友點會開心咧？咪就係咯。冇錯啦 ，friend 講得啱啊。所以呢樣嘢我諗就唔需要用小朋友做藉口嚇。係第四我對 F 嘅執念係咪導致一切嘅根源咧？咁我唔知道呢件事會唔會係導火索啦。但係咧，我覺得至少喺呢件事裏邊咧，你嘅處理唔係幾啱。但係咧，件事過去啦，冇諗。係有時咧，事情已經發生啦，你再諗嘅原因，你除咗後悔之外咧，對你解決呢件事情冇任何嘅幫助。係啦，我覺得咧，即係你老婆出軌同呢個你嘅掛住 F 完全冇關係。佢肯定之前已經先而有之㗎啦。咁會唔會係即係都係辣着咗咧？即係譬如話佢哋兩個咧，之前可能都有啲情投意合，即係未去到呢一步。只不過老公又咁樣掛住佢前度係嘛？跟住又揾一個自己嘅呢個藍顏知己腎兩嘢，跟住咧就水到渠成咧，會唔會咁樣？我唔敢推測。但係咧呢啲都唔重要啦，對於你嚟講唔重要啦，知唔知都已發生嚇。係都已發生，你又冇諗當初如果係咁就好啦，冇當初如果係咁噶。嗱，我哋喺節目度都講過無數次，可能咧每一個選擇都係啱嘅，亦可能每一個選擇都係錯嘅。知唔知你就算揀另外一條路都係錯嘅。我記得我好多年前已經講過一部電影，嗰部電影叫咩名我都唔記得啦。呢邊我覺得女主有報復成分，唔知咧呢個樣嘢其實唔需要追究原因啦，我覺得原因只有佢自己本人先知嘅。係咁我知道我嘅責任但係我真係頂唔順咯，我唔想一生咧都活喺呢個晚上嘅畫面裏邊求你哋話我知，我點樣先可以行出一條黑路咧？咁樣係咁就嚟癲嘅 Q 仔咁好啦，跟住咧有後續嘅，因為呢封 email 咧係早排發俾我哋我哋唔知點解就即係擲低咗啦後續咧就係到目前為止，我同佢已經分開咗2個幾月啦。我個仔咧暫時由我父母照顧，而我律師講咧，法院嗰邊咧應該咧就1月份會開庭，即係而家已經開咗庭啦，應該希望咧喺新嘅一年咧，大家都有個新嘅開始，最好過年前咧就圓滿解決啦，因為可以大條道理唔派利是啦嘛佢已經落定咗決心離婚㗎啦準備開1月份都開咗庭添。係咁啦，雖然咧之前咧雙低冇讀出，而我咧都唔奢求呢次會讀出，但因為時間關係咧，我都睇化咗唔少。多謝雙低，多謝咧喺我貼評論過嘅各位 friend。呢封 email 咧其實咧佢咧就係發過喺我哋嘅呢個一些事一些情嘅呢個 APP 嘅論壇上邊嘅。咁咧當時咧都有 friend 喺我哋節目度講，我見到咧有封 email 好狗血，Hugo 你點解唔讀啊？咁樣唔係有封 email 有個貼咁樣咁然之後咧我哋呢位 friend 咧先至將佢啲貼咧變成嗰個 email 咧再發俾我哋咁樣係啦都好啦，反正呢件事已經解決咗啦。係啦，咁可以咧喺入邊行出嚟係一件好事嘅。係嗱，唔好內耗，唔好內耗自己，知唔知啊？
你將你內耗用嘅嗰啲細胞全部咧用喺點樣照顧好個仔，點樣揾錢方面咧，你將來咧，哇，未來可期啊！